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就係呢個化妝嘅主持人，我係包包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就俾大家開開眼界啦。我哋咧就黐線到咧喺公共場合嗰度咧就化一個好靚靚嘅妝，冇辦法啦。Hello，咁咧我哋呢就化完呢個妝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諗住去 Banana House 嗰度食嘢先。不過咧去 Banana House 食嘢之前咧，我哋要做一件好重要嘅事情。呢度就係致富水坑尾致富。咁樓上3樓咧就有雞蛋仔食。咁雞蛋仔好。我哋一間就會上去食雞蛋仔、牛肉球啊！咁希望大家可以關注我哋兩個，佢係 Amy， 我係包包。大家好，咁我就同梁卓穎咧 ，Amy 咧就去到呢間水坑尾致富度食嘢啦，好開心啊！我咧就係水坑尾致富樓上嘅老巴飯，款式呢度款式多多，又平啦，又好味啦。呢個呢就係台灣嘅肉燥飯啦，咁我同 Amy 呢都係嗌咗一樣嘅，都係台灣肉燥飯。食飯。好味啊！好似都唔想講嘢。佢啲肉啦，又好多啦，之後啲飯呢就粒粒分明噶咯，可以點埋啲醋汁食，真係好好食噶。絕配一流咯，真係啲肉啊！通常啲人嚟亞洲係食呢個肉燥飯咯。我同我朋友咧真係食到飽飽津津有味，唔會覺得好滯咯，或者係好肥咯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係水坑尾街嗰度啦。咁都好多美食啊，嗰啲嘢飲店啊嗰啲。咁我哋而家就前往新馬路，俾各位遊客咧就介紹下澳門嘅特色風情啦。我哋就諗住去 Miniso 度，其實 Miniso 好多地方其實都有㗎咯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啲關注我哋啦，不時我哋都會拍下啲片嘅。